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做啲咩咧？就係都係玩呢個嘅爆旋陀螺係啦。咁我就啱啱就喺呢度揾到啲零件啦，就砌咗隻呢啲咁嘅嘢。係啦，咁俾大家睇下點嘅添。Focus， 係幾型啊！咁就紫色呢隻嘢就會挑戰呢三隻嘢啦，係啦，咁就之後會介紹我個陀螺箱有啲咩啦，咁就等陣翻嚟再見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啦，咁我就而家就介紹我陀螺箱有啲咩，咁就扭扭器超多個，第一個係扭扭器超多個，然之後就係呢一代嘅陀螺嘅嗰啲叫咩？即係裝喺上面嗰啲啦，咁我呢個係第一個嚟嘅，幾靚嘅，咁呢個都係啦，呢個都係嘅，係啦，咁仲有就係即係唔知第幾個嗰啲啦，咁就係裝呢啲鐵噶啦，有呢個，係啦，咁就等我再介紹呢度，等我一陣啊。係翻到嚟咁就有。而家介紹徽章啦，徽章就大台有呢個，仲有呢個係唔記得貼紙啊，掉啦係咁呢，仲有呢啲啊，咁就係呢個嘅。天馬真係超靚呢個，係咪先？呢個都唔錯啊！係啦，咁就而家都介紹呢度超耐啲，咁就有呢個綠色嘅呢個都第二代，即係呢啲鐵嘅。就呢個唔知佢係識轉啦，佢就好多其他普普通通嘅軸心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呢度底啦，咁就到底呢個持久，呢個持有攻擊。呢個攻擊，呢個攻擊，呢個都係持久攻擊啦。係啦，咁我啲箱裏邊嘅嘢咧都介紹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就而家即刻廢話唔多，咁即刻就拍嗰啲陀螺先啦。翻到嚟啦，咁就而家就。紫色呢隻挑紅色嗰隻，咁而家咧紫色呢隻咧就慢攻啦，攻勢又好強嘅，不過都係敵唔過防守型嘅啫，防守持久型。係啦，咁就唔知邊個嘢咧？霸王。好紅啊！咁就係紅色隻型啦，咁就第二隻 V.S. 啦。咁就係而家兩隻，一隻紫色就一隻黑色攻擊打啦。咁就唔知邊個贏啦。咁就紫色嗰個停喺中間，亦都唔喐啊！就側邊呢隻喺度跑啦。兜夠未啊？係咁兜圈啊！就係發動攻勢，發動
咦，哇，超勁一隻！你係一嘢彈到佢暈咗，咁都係呢盤勝。難到我呢隻陀螺贏唔到我呢隻3隻。好，最尾就呢兩個挑啦，係啦。翻落嚟咁就呢兩隻挑機啊，真係好激烈！哇，一嘢俾人走咗 ，Oh my god！咁就係呢盤唔使講啦，就呢隻勝，咁呢隻係 fail 嘅 ，OK， 呢隻係 fail 嘅，係 focus 啊喂 ，fail 嘅呢隻係，咁呢隻真係好勁，係啦。咁今集嘅時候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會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啲片啦，係唔先啦，拜拜。